好，咁首先咧，左手邊呢一度呢一啲咧，就係一啲嘅嗰啲貝殼嘅嗰個殼咁樣啦。咁佢個主要成分咧就係 calcium carbonate 啦，咁樣。咁就如果係一啲海洋生物死咗嘅話咧，咁佢啲殼就會沉落海底啦。咁然之後經過幾百萬年嘅一啲壓力啊，咁佢就會變成 marble 噶啦。咁我呢度咧右手邊呢啲咧就係一啲 marble 嘅 sample 啦。咁如果我哋將呢兩個嘅物料咧都擺落去好高溫嘅情況之下做一個嘅 heating 咧，咁佢就會變質啦，佢就會變成咗一個叫做 calcium oxide 嘅物質，咁就或者咧係叫做呢個 quicklime 生石灰咁樣啦。咁咧就呢一啲嘅 quicklime 咧，我哋都好容易可以喺生活揾到嘅，咁就係呢啲嘅 desiccants 嘅 bags 啦，一啲吸水嘅劑咁樣。咁就呢一包嘢咧係喺一包紫菜嗰邊咧就拎出嚟咁樣嘅，咁佢入邊嘅嗰個吸濕劑咧，佢呢度都寫得好清楚咧，係一個叫做石灰嘅乾燥劑啦 ，desiccant 就係乾燥劑，咁就同埋佢下邊呢度咧都有啲字嘅，咁就係呢一個嘅主要成分咧就係生石灰，咁就係頭先所講嘅 quicklime， 亦都即係話係 calcium oxide 啦。咁我哋咧就試下將呢一啲嘅 calcium oxide 咧，咁就倒出嚟呢個 beaker 嗰邊，跟住咧就 study 一下佢嘅一啲 chemical properties 啦。咁我哋咧就倒佢出嚟咧，就發現原來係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就屋企就千祈唔好試呢一樣嘢啦。咁喺嗰個嘅 appearance 上邊咧，我哋見到呢個嘅 calcium oxide 生石灰咧，其實佢都係白雪雪嘅一啲固體 white solid 嚟嘅。咁就望落去咧，同嗰個嗰個 limestone 啊 marble 嗰啲咧，就好似冇乜大嘅分別。咁佢哋嗰個分別咧，其實係喺嗰個 chemical property 上面嘅。咁我哋就不如試下咧，就係加一啲嘅水咧喺兩邊，咁睇下會發生啲乜嘢事啦。咁為咗公平起見咧，咁就用翻 beaker 啦，但係嗰個份量咧就冇可能可以 keep 到 control 啦，因為咧我冇咁多呢啲嘅marble 啦。咁但係唔緊要嘅，大家都會睇到個效果嘅。咁啊，擠少少水去左手邊嘅 marble 啦。咁我哋會見到啲 marble 咧，其實因為大家知道佢係一啲石頭嚟㗎嘛，咁所以咧就其實佢冇乜嘢嘅變化嘅。咁點解會白咗少少咧？因為佢嗰嚿石頭本身個表面咧有啲好粉嘅 calcium carbonate， 咁咧就嗰啲好粉嘅 calcium carbonate 甩咗出嚟咁解啫。咁但係嚿石頭咧，我哋拎翻出嚟咁樣咧，咁就仍然咧係白雪雪，仍然係硬掘掘嘅一啲石頭，佢個本質咧係冇變嘅。咁呢一個 calcium carbonate 咧係 insoluble in water， 唔用水嘅。好啦，咁但係咧我哋就睇埋啱啱喺包紫菜拎出嚟嘅呢一包quicklime calcium oxide 啦。咁我哋試下加水啦。好，咁咧就加夠水啦，浸晒全部嘅 quicklime 啦。咁就俾一啲時間佢啦。見到有啲嘅變化啦，咁就有少少boiling 嘅情況喎。咁而家呢兜嘢咧，其實就非常之熱啦，死啦，彈到周圍都係添。加更加多嘅水咧，稍微夾硬降溫一下先。係啦，咁咧我哋就見到咧呢一個嘅 process 咧，其實係會產生大量嘅thermal energy 熱能嘅咁樣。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啲 calcium oxide 咧就同水做咗一個嘅 chemical reaction， 即係有個 chemical change with water 啦。咁佢就形成緊咧，就係一啲叫做 calcium hydroxide 嘅物質。咁佢咧有個別名叫做 liquid lime 熟石灰嘅。咁大家見到佢咁熱咧，可能都會 get 到點解佢又叫熟嘅石灰，而頭先嗰啲 calcium oxide 係生嘅石灰啦。因為咧佢呢個熟石灰咧就係即係加完水之後咧變到好熱咁樣，咁就好似煮熟咗嗰啲嘅生石灰咁樣。OK， 咁咧就而家咧因為佢太熱咧，咁所以我哋要啲時間俾佢 cool down 一下咧，跟住先至睇佢到底呢啲 calcium oxide 咧呢啲 calcium hydroxide 係點樣嘅形態嘅。好啦，咁過咗大概10分鐘之後咧，咁嗰啲嘅 calcium hydroxide 咧，
終於都凍翻少少啦，咁樣咁我就加多咗少少水咁樣咧，咁就將嗰一啲 beaker 入邊嘅 calcium hydroxide 整鬆咗咧，就將佢轉移咗去一個膠兜咁樣，咁就想俾大家咧睇一睇呢一啲嘅 Liquid Lime 嘅嗰個質地係點樣啦。咁其實咧你見到倒出嚟嘅時候咧，佢會係好似一劈漿咁樣嘅形態咁樣嘅一啲糊咁樣嘅形態啦。咁呢一啲嘅 Liquid Lime 咧，其實喺建築業入邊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因為呢一個咁樣結塔塔咁樣嘅形態咧，如果我哋撈一啲嘅碎石啊或者係沙入去嘅話咧，我哋就會拎到一啲真正嘅水泥㗎啦。換句話說咧，即係話呢一啲嘅 Liquid Lime 咧，當佢過咗一段時間靜止過去一段時間咧，佢就會好似水泥硬化咁樣咧，就變咗一嚿硬掘掘嘅混凝土一嚿磚咁樣嘅版本㗎啦。好，咁翻到嚟呢一個嘅 beaker 啦，咁雖然大部分嘅 Liquid Lime 咧已經俾我係轉移咗啦，咁但係咧入邊仲有少少嘅，咁我哋咧會利用呢啲嘅 Liquid Lime 咧去 study 一下佢嘅其他嘅一啲 properties 咁樣。咁原來呢一個嘅 Liquid Lime 咧好特別嘅，佢係可以溶喺水入邊嘅，咁但係咧佢喺水入邊嘅 solubility 咧就相當之低咁樣。咁我哋咧就試下加到呢一個 beaker 係幾乎滿晒水咁多啦。好，咁加完水之後咧，咁我哋就攞呢一個羹咧去攪一攪勻啦，咁樣。咁你會發現咧，呢一兜嘢咧就呈現一個好 milky 咁樣嘅形態嘅。咁就係因為咧，其實大部分嘅呢一啲 calcium hydroxide 咧，佢係溶唔到喺呢一個嘅water 呢個 solvent 入邊啦。佢其實100毫升嘅水咧，喺室溫嘅情況下咧，印象中大概淨係可以用到1 gram 咁上下嘅 calcium hydroxide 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度咧，淨係得好少部分嘅 calcium hydroxide 係溶咗落去，其餘咧就溶唔到嗰啲咧，就殘留翻喺個 beaker 入邊係一啲 solid 咁樣。咁所以 that's why 咧佢就好 milky 啦，入邊其實有好多好微細嘅 calcium hydroxide 嘅粒子。咁但係點解要特登加水話俾大家聽佢係有少少溶水咧？原來就係呢一個嘅 calcium hydroxide solution 咧，係同我哋中二即係之前 IS 學嘅 lime water 咧係同一樣嘢嚟嘅。咁我點樣可以整到lime water 出嚟咧？就係我需要做一個簡單嘅 filtration 啦。因為而家咧佢就有好多嘅 solid 嘅粒子喺入邊啦，我想隔走佢咧。咁我哋應該咧用 filtration 就會比較合適啦。咁我哋都好輕輕咁介紹翻呢一個 set up 係發生緊啲乜嘢事啦。嗱，咁首先咧我哋有一張嘅 filter paper 啦，咁入邊仲有多一張嘅，咁就雙重嘅 filter 咧，咁就盡量可以隔走大部分嘅嗰一啲 solid 嘅 calcium hydroxide 啦。咁同埋咧就裝咗喺呢一個嘅 filter funnel 上面嘅。咁就下邊咧，亦都有個 beaker 咧，用嚟接我一陣間會收集到嘅嗰啲透明嘅 filtrate 嘅咁樣。好，咁根據我嘅觀察咧，一開始出嚟嘅幾滴嘅呢一啲液體咧，就仍然係好白嘅。咁就可能因為入邊有啲 calcium hydroxide 係好粉啦，咁所以咧就需要咧係再 filter 多一次咧，咁樣先至會係個效果會好啲咁樣。咁我哋咧而家就將呢一個本身已經有一啲白色 filtrate 嘅 filter 咧，就 swap out 咗佢啦。咁我咧就用一個 clean 嘅 beaker 去 replace 佢。咁睇下可唔可以咧接到一啲清少少嘅 filtrate 啦。咁見到咧呢一度新滴出嚟嘅 filtrate 咧，好似就真係比較清澈啲啊，冇咗個 milkiness 啊。咁就我哋一路咧就 keep 住咁樣去收集一啲嘅solution 先啦。好，咁經過咗反覆嘅 filtration 之後咧，咁就終於都收集咗一啲都頗為清澈嘅lime water 啦。咁就得15毫升啫咁樣。咁就我哋利用少少咧，咁就加入去呢一支嘅 test tube 先。係啦，加少少就好啦。
咁雖然講就話呢一啲其實係 lime water 啦，咁但係點樣可以證實到咧？咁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咧，就係我哋試下咧泵一啲嘅 carbon dioxide gas 落去。咁如果佢係真係 lime water 嘅話咧，咁佢應該就會有一個變得渾濁 milky 嘅一個現象會出咗嚟嘅。咁我哋一齊咧去試一試，睇下係咪真係會發生呢一樣嘢啦。好，咁吹咗可能10零秒左右之後咧，咁我哋就見到嗰個嘅呢一兜本身清澈嘅水咧，就變成咗好 milky 啦。咁就證明咧呢一兜嘅液體咧，其實本身應該真係 lime water 嚟嘅。咁嚟到呢度咧，我哋要解釋一下咧，點解呢個嘅 calcium hydroxide solution 即係 lime water 掂到 carbon dioxide 嘅時候，佢會變 milky 咧？咁其實咧個原因好簡單嘅啫，就係呢兩隻物質之間咧就形成咗一個嘅化學反應啦。咁呢一個嘅 calcium hydroxide 佢同 carbon dioxide 嘅 reaction 咧就會產生兩個新嘅物質嘅，包括係 water， 另一樣嘢咧就係 calcium carbonate。咁大家冇聽錯啦，呢一個 calcium carbonate 咧係同呢一條片一開始介紹嘅嗰個貝殼同埋 marble 嘅嗰個物質咧係完全一樣嘅。咁本身嗰啲貝殼啊 marble 咧就唔用水噶嘛，正如一開始我哋示範過。咁所以咧就呢啲產生出嚟嘅 calcium carbonate 咧，佢就會喺本身溶液入邊咧係 separate 出嚟，佢就 appear to be 一啲嘅 solid 咁樣啦。咁呢啲 white solid 咧就係 milkiness 嘅即係導致嘅原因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嚟到中三咧就有一啲新嘅咧，我哋係需要學嘅。咁就係原來呢一個嘅咁 milky 嘅 solution 咧，如果我哋繼續泵 carbon dioxide 入去嘅話咧，啲科學家發現咧係會有進一步嘅轉變嘅。咁我哋咧一齊就試下繼續吹啲 carbon dioxide 落去咧，咁睇下呢一兜嘅 solution 咧到底會有乜嘢嘅變化啦。好，咁吹咗一排之後咧，咦，我哋就發現嗰個 lime water 點解好似打回原形變翻做透明嘅咧？咁樣，咁原來喺啱啱短短嘅幾十秒時間入邊咧，就已經有另一個嘅化學反應咧出現咗啦。咁嗰一啲本身好 milky 嘅 calcium carbonate 咧，原來當佢接觸到更多嘅 carbon dioxide 同埋 water 嘅時候咧，就會產生另一個嘅 chemical reaction。咁呢三樣物質嘅reaction 咧就會產生一個叫做 calcium hydrogen carbonate 嘅物質，而呢個 calcium hydrogen carbonate 咧係可以溶喺水入邊嘅。咁所以咧，當呢個物質產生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變得係透明清澈咁樣啦。呢啲形成咗 calcium hydrogen carbonate 咧 dissolve in 呢一個嘅 solution。